正所謂春生夏長，屋企有小朋友嘅姊妹們，呢個李蘭珍教授推薦嘅墨魚排骨追高湯可以同我一樣多啲煲嚟飲啦。呢個搭配煲出嚟蛋湯唔單止營養價值豐富，個口感仲非常之香濃鮮甜添。出門買餸之前，先用暖水提前浸泡下個墨魚乾啦。呢個藍丁嘅墨魚乾係我屋企長期回購㗎，佢係海南嘅特產，就係用新鮮嘅墨魚直接曬乾嘅。比起出邊買嗰啲用鹽曬嘅呢，營養價值高好多，而且煲出嚟啖湯仲香濃好多㗎。浸腍咗之後，搣走表面層黑膜啦，中間呢個墨魚骨唔好掉喎，留返嚟一齊煲湯，好嘢嚟㗎。反返轉嚟，搣走牙齒同餡，咁就處理好㗎啦。洗乾淨，改刀切成大概1到2指咁上下嘅闊度。想要煲出嚟啖湯更加奶白香濃呢，連埋飛好水嘅排骨一齊落鑊去煎一煎佢。鑊度唔使落油㗎，煎到佢兩面都表面焦香啦，再倒入個煲度，墨魚骨一齊擺埋落嚟。我呢度仲加咗幾個飛好水嘅雞腳，浸加啲膠質，俾埋2片薑啦，一次過倒滿啲滾水，大火煲滾之後轉細火，再煲多佢1個鐘度，一啲都唔誇張。呢啖湯煲出嚟真係超香啊！係咁以淡返幾滴鹽提鮮啦，咁就搞掂飲得㗎啦。呢個墨魚乾好厚實，煲出嚟唔單止啖湯好飲，煲完之後咬呢個墨魚都係軟糯得嚟又有嚼口嘅，真係好正㗎！嚟到嚟試下啦〜